Hello， 大家好。Good morning forever。咁首先咧上台咧一定咧要多謝咧即係黎生俾個機會啦，亦都多謝咧我哋嘅創辦人啦 Westmont 啦，真係好多謝佢創立咗我哋 Forever 啦。咁更加多謝咧就係32年前咧係我細佬介紹我係嚟到呢一間公司 Forever。咁咧就佢就好簡單嘅啫，佢就問我：你知唔知咩叫蘆薈啊？咁樣有冇人哋咁樣約你啊？應該而家唔會咯，係啊，我話我就其實都想知嘅。有個蘆薈嘅講座，你要唔要嚟聽啊？咁樣咁我話好啊，我好有興趣喎咁樣。咁咧，所以咧我咧係抱住咧係嚟睇咧咩叫蘆薈咧，咁樣嚟Forever 嘅咁咧，但係當其時咧，其實我咧就係一間西藥廠嘅 Sales and Marketing Manager 啦。咁咧就大家可能唔知係啲咩嗬。咁咧就即係我平時咧就會去拎住個包去見咧喺醫院啊或者診所啊去見啲醫生講解下咩我哋啲藥咧有啲咩好啊，叫佢用我哋嗰隻牌子啦，係咪？咁咧就會見下藥劑師啊嗰啲咁樣嚇。咁咧我好努力咧喺我自己咧西藥呢一個行業度咧做咗10年，係啊。但係咧10年我換咗啲咩咧？就換咗咧10個 sales 都有10個有嘅胃病，同唔同意啊？點解 sales 會有胃病啊？緊張啦，食無定時啦，係嘛？咁咧所以10個 sales 都10個有嘅。我曾經試過咧痛到咧係真係喺條街度咧係有人幫我 call 白車入醫院啊！瘀唔瘀啊？係啊！最瘀嘅係乜嘢咧？其實我係有胃藥賣嘅喎，即係我係有胃藥賣嘅喎，我係有特效藥嘅喎，係啊。咁點解我哋啲胃藥唔得咧？唔係唔得，真係得嘅。我食咪得咯，即係我有痛我食咗一個療程，咁我就 OK 啦，係啊。跟住咧生活依然都係咁樣嘅時候咧，我又係翻發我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啦胃病咧，你食藥就會好噶啦。係啊，但係好一輪之後咧，你就會翻發㗎啦。翻發，跟住又再食啊咁樣咁都再者唔使驚喎，因為咧我都話我哋公司嗰陣時當其時我哋隻藥咧，我哋標榜咧就我哋好低副作用㗎咋，得幾個%。但係大家知唔知啊？我好記得有個醫生咁樣同我講，我咁樣同佢講完之後，佢話：如果呢個副作用發生喺呢一個 patient 呢個病人入邊，對於佢嚟講就唔係幾個%，佢係100%，同唔同意啊？我當其時真係冇聲出，係啊，但係我深深咁記住，其實藥入邊哪怕係幾個%嘅病發機會，但係對於呢個病人佢真係有呢個問題，佢就係100%。所以我哋都唔好立亂咁樣去食藥，同唔同意啊？咁但係咧我自己咧就叫咗我細佬叫咗我嚟睇蘆薈啊嘛，大家記唔記得我嚟做咩㗎？係啊，睇蘆薈啊嘛。咁其實我就去咗個當其時嘅 OPP， 有冇蘆薈啊？有，邊啲32年前仲喺度㗎？係啊，當其時有蘆薈㗎，有呢個產品示範㗎嘛，係咪？係啊，咁完咗之後咧，我就攞住個 compo 啦。咁大家估下我係咪翻屋企即刻試產品咧？係啊。咁以我嘅性格咧，我係嚟睇蘆薈噶嘛。咁所以咧，我就求其喺書局咧揀咗2本書睇。而以前咧係冇得喺網上搜咁先進嘅，係啊。我哋係真正揸住嗰本書咧，由頭睇到落尾。睇咗2本書之後咧，我就開始飲呢個蘆薈汁。其實我真係唔知幾時我個胃病好咗，我就知道唔好嘅啫嘛。因為佢從來再冇嗌痛啦。又從來再冇翻發啦，係啊，係咪要俾個掌聲我哋嘅蘆薈汁啊？係啊，咁咧到去咁我自己咧周不時咧都會去同咧我自己有啲下線都係醫生嚟嘅西醫嚟嘅，我成日同佢都研究點解蘆薈汁咁好嘅咁樣，究竟蘆薈有啲咩用咧咁？咁你會見到咧蘆薈咧可以促進我哋腸胃嘅健康啊！嗬。咁咧其實咧有好多嘢咧，一切咧都係源自於咧呢一啲蘆薈呢一棵蘆薈
原來咧我哋咧喺呢個咧AI 入邊咧我搜咗下蘆薈係啲咩咧咁樣，係啊，你冇理我係咪 DeepSeek 定係咩啦嚇？咁跟住咧佢就話蘆薈係咩？而家現今世界啦 AI 年代啦，佢就話蘆薈咧就係歷史悠久，可以咧追溯到咧幾千年前喺呢個古埃及咧稱之為咧不死草。嗱唔係我講嘅喎，我喺 AI 度揾出嚟嘅喎，係啦。咁咧並且咧係用作呢個葬品啦，同埋咧呢一個咧美容保養品上面嘅。咁喺呢個古希臘嘅亞歷山大大帝嘅時候咧，佢仲可以咧用蘆薈咧嚟幫啲士兵咧去治療啦啲傷口咁樣嘅。咁蘆薈咧喺中國啦、喺印度啦同埋日本咧亞洲嘅國家咧都係有咧呢個悠久嘅藥用歷史嘅。點解我會搜一搜咧？而家呢個蘆薈咧幾千年歷史㗎啦，而家唔知佢哋會講啲咩咧咁樣。咁咧呢排好多朋友咧都同我講話有好多唔同嘅新嘅產品，有冇同你講？哎呀，蘆薈汁咧，我哋公司啲產品有啲 out 啦咁樣啊。係啊，咁我就佢就問我哋喂，而家啲出邊好多講緊保健產品㗎嘛，係咪？一陣間有即係而家幹細胞係可以食㗎啦，聽講嚇。咁食嘅幹細胞又咩 NMN 有好多好多唔同嘅抗氧化嘅一啲好快去見到效果嘅一啲出邊街嘅產品，問我好唔好我就話我唔知道，我真係唔知道，因為我冇試過嘛，係咪？第二樣嘢就係我就係知道，頭先我講啦，蘆薈幾千年歷史，佢經歷過係無數嘅一啲資料無數嘅一啲實驗係嘛研究，大家都知道咧佢有啲咩問題㗎啦。佢最大嘅問題就係咩嗰棵葉入邊帶住嘅大黃素係咪？所以我哋嘅蘆薈已經全部去晒呢個大黃素㗎啦。所以我好安心喺呢幾十年甚至乎我都相信係再過多100年都好啦。我覺得我哋公司嘅蘆薈咧係冇副作用嘅，同唔同意最重要係咩安全啊嘛，係嘛？安全冇副作用咁究竟有啲咩嘢可以令到咧我哋嘅腸胃都係咁好咧咁樣？咁我哋可以睇一睇啦。咁咧其實咧我哋咧公司咧頭先你見到個蘆薈田啦，咁咧其實出邊街咧你會見到咧細棵又有好厚嘅有好薄嘅蘆薈又有。咁咧原來全世界咧有成250幾種蘆薈嘅咁咧就我哋公司咧只係用呢種，大家記住我哋只係用呢個咩洋蘆薈呢個叫 Aloe barbadensis。咁因為淨係洋蘆薈咧，我哋先至去揾到咧200幾種嘅營養複合物可以咧俾我哋身體使用有啲我哋身體需要我哋8大營養素啦，佢都有齊，除咗脂肪咁我相信大家喺現今世界，我哋嘅C9嘅目標就要去除啲脂肪，應該大家都唔缺㗎啦，係咪？咁應該喺第二啲地方都吸收到啦。咁所以我哋又會見到咧，就蘆薈佢本身營養素咁高，除咗呢樣咧，仲有咧就係咧佢最重要咧，去調理到咧我哋嘅腸道。腸重唔重要好重要係嘛？點解咁重要咧？係嘛？咁有啲人就講啦，病從咩口入係咪？所以腸係咪好緊要咧？跟住腸道又而家咧又稱為咧我哋叫做咩第二大腦喎。第二大腦喎，源自於乜嘢咧？就係咧原來我哋個腸入邊咧有好多菌嘅，淨係呢啲菌蟲好嘅唔好嘅加埋咧，原來有成35000種嘅。咁呢3萬幾種嘅腸蟲個菌蟲咧，其實就控制緊我哋身體好多嘅問題啦。包括情緒啦，呢一個即係荷爾蒙分泌啦，我哋自己食嘢嘅喜好啦，全部都係關呢個腸蟲嘅事。咁所以咧呢個菌蟲咧，其實你會見到咧益菌咧係非常之重要。蘆薈本身就係益生元，佢可以增加我哋嘅益菌嘅量啦。咁曾經新冠嘅時候，大家都知道啦，喺中大咧都已經咧係有呢個研究報告咧，就係如果佢身體入邊嘅益菌同埋個菌蟲嘅數量係多嘅話咧，係
對於呢一個新冠病毒咧感染咧係好低嘅。咁所以我哋發覺，咦，原來蘆薈汁我哋飲咗落去，對於個腸道健康咧係非常之重要嘅。好啦，咁所以咧，我哋第一樣嘢，我哋抽幾個蘆薈嘅好處出嚟講，今日唔講太長太多，而家咁熱鬧嘅時間咁咧，所以咧第一樣嘢大家記住咧，係蘆薈咧，我哋自己身體咧，我哋咧就腸道係非常之重要。咁所以蘆薈汁就第一時間已經搞掂咗咧我哋嘅腸道健康嘅。咁所以咧有助我哋吸收咧，同埋促進咧消化道嘅益菌嘅生長嘅。好啦，咁第二樣嘢咧就係咧。Forever 咧，另外咧，我哋嘅蘆薈汁咧就係呢個可以增加我哋嘅免疫系統嘅健康啦。咁因為咧佢有好多嘅呢個即係多糖體啊，其中咧有一個叫甘露聚糖咧，係有助支持我哋嘅免疫系統。我哋好多時蘆薈好簡單啊，佢可以消炎殺菌啊嗰啲咁樣。其實咧就佢係經歷過咧好多呢個即係提高我哋嘅免疫力咧，去令到我哋咧可以令到我哋嘅免疫力提升咧，可以令到我哋嗰個可以做到一個我哋覺得係消炎殺菌嘅作用啦，係咪？好啦，咁另外咧就可以提升我哋嘅能量啦。頭先講過啦，蘊含咧豐富嘅營養啦，有助維持身體嘅天然嘅能量水平。咁其實咧頭先講啦，大家記住，我哋淨係我哋公司用嘅呢個咧 Aloe-Bebe-Densus 呢個洋蘆薈咧，先至有呢200幾種嘅營養素，包含咗咧而家喺植物入邊咧比較難揾嘅 B12咧，我哋公司都有，即係蘆薈入邊都有。咁所以咧佢先至可以做得到咧，即係嗰個平衡啦。你喺出面街係其實咧貿然咧去飲一杯唔知有幾多嘅蘆薈汁咧係冇用㗎喎。好啦，咁我哋都睇一睇咧，咁好嘅蘆薈，咁我哋Forever 我哋嘅總裁雷士蒙點樣去引入嚟我哋公司咧？我哋略略都講一講個 milestone 嗰個里程碑，好嘛？好啦，咁咧其實咧我哋公司咧係78年咧雷士蒙咧喺美國亞利桑那州咧去創辦嘅 Forever。咁當其時咧第一場咧嘅OPP 啦，我哋嘅即係創業說明會咧，其實咧由Resmond 自己親自去講嘅喎。大家知唔知道當其時有幾多人去聽呢？係啊，當其時咧都係得43位朋友一齊去聽嘅啫。但係而家我哋咧成個 Forever 嘅王國咧已經係有幾百萬個我哋嘅會員啦嚇。呢個掌聲係咪俾翻 Forever 啊？係啊，咁咧喺冇幾耐係經過咗幾年，佢就明白到咧，因為 Resmond 頭先講啦，真係好有遠見嘅。係啊，佢要發覺咧，咦？如果呢個蘆薈汁唔係自己生產，或者係自己成個過程去處理咧，會唔會中間有啲嘢係自己處理唔到咧？咁樣而家出面係咪有好多其他唔同嘅品牌嘅公司，佢哋咧係貼牌㗎，或者係揾其他公司去做㗎？佢有條 formula 都好啦，佢都係揾其他公司去做嘅。係啊，都有唔少係嘛？但係咧，雷士蒙幾年啫，佢就知道喺81年咧就已經係將咧呢個美國蘆薈公司咧全資購入㗎啦。咁所以我哋整體嘅成個蘆薈嘅生產線咧，都係我哋自己擁有嘅，自己去控制所有嘅生產線同埋嗰個品質嘅 quality 啦。咁喺86年咧就已經咧係擴展到咧係引入咗我哋自己香港區嘅呢個即係我哋喺香港嗰度設立我哋嘅公司啦、分公司啦，係咪？咁89年咧亦都係開拓咗咧歐洲嘅市場啦。咁你會見到咧89年開始開拓歐洲嘅市場嘅時候咧，就會見到蘆薈咧可能咧越嚟咧越唔夠咯喎。咁咧就所以咧喺93年咧喺多明尼加共和國咧就開墾咗咧一塊蘆薈田。咁大家知唔知呢個蘆薈田咧？而家我哋成日講我哋係全球最大嘅蘆薈田就係喺多明尼加共和國。而呢個蘆薈田咧前嗰排咧我哋嘅總裁阿 Greg 過嚟咧，好立體話到俾我哋聽，呢個蘆薈田有幾大？係啊，就係有一半嘅香港島咁大，係嘛？香港島喎，係啊，唔怪得我哋嗰陣時話，佢揸架車有排兜個圈都要有排先行完喎。係啊，所以呢個係我哋全世界最大嘅蘆薈田嚟㗎。好啦，咁其後咧喺08年咧，就你發覺咧歐洲嘅市場亦都越嚟越大嘅時候咧，喺物流嘅配送入邊咧，我哋係咪都要到位啊？咁所以咧，佢已經喺荷蘭咧開設咗一個亦都係全資擁有嘅物流中心，
係啦，做一個中轉站咧去服務咧所有歐洲呢一邊嘅市場啦。咁啊呢個物流中心咧叫 Forever Direct， 係啊，但係一個好消息，原來咧而家已經係籌備緊咧我哋呢一個咧 Far East， 即係遠東區，即係我哋亞洲嘅呢個區嘅同樣嘅物流中心嚇，而家已經係籌備緊喺馬來西亞噶咯喎嚇。咁啊，大家你會見到咧，我哋嘅遠景係咪好大啊？係啊，咁啊18年我哋就已經整整40年。係啊，唔係人生有幾多個40年？其實喺市面亦都唔係好多40年嘅公司。係啊，你諗下，又特別係我哋直銷公司有幾多間真係超過40年呢？係咪？咁好啦，咁啊喺最開心嘅就係我哋係致力於咧成個保護地球同埋環保啊！咁所以咧，我哋除咗咧換咗個 PET 裝之外咧，你會見到咧喺2024年咧，舊年咧喺多明尼加頭先講過啦，嗰個蘆薈田上面咧，蘆薈同埋佢嘅蘆薈凝膠咧已經獲得美國農業部同埋歐盟認證，100% 嘅有機認證。我想話俾大家聽，呢個認證係好難攞㗎，好難攞啊！100% 啊，係啊，我哋係養咗3000隻山羊同綿羊咧，喺呢個蘆薈田度咧，喺嗰度屙喺嗰度食㗎，係啊，先至可以做到咧，唔用呢個化學肥料嘅，又唔使除草喎，你諗下，係啊，咁所以我哋唔驚去賣，我哋最驚就係咩啊？食得你哋唔好，係啊，所以咧我哋要100% 有機。好啦，咁咧就蘆薈咧，而家我哋公司咧其實咧係 Plant to Product 咧，我成日咧一講到咧Forever 咧，我就好自豪噶啦，話俾人聽。我相信咧，我哋咧唔係好多公司，尤其是特別係我哋嘅直銷公司，係可以咧由呢塊蘆薈田已經控制緊我哋嘅咩啊品質噶啦。有個田咧，究竟靚唔靚咧？佢種出嚟嘅蘆薈咧，係控制緊我哋嘅產品嘅質素啊！佢由呢個蘆薈田去到生產線，去到物流，全部都係我哋公司咧一個垂直整合嘅，犀唔犀利啊？非常之厲害嘅公司，我希望大家係知道咧，我哋而家係入咗一間咧好大，全世界160個國家地方都有我哋嘅分公司。如果今日你唔做國際市場，你嘥咗啦！唔好淨係諗住係啊，就係話我哋香港地得幾百萬人口，其實全世界都可以發展嘅一個龐大嘅事業嚟嘅，好嘛？好啦，咁蘆薈汁咧，頭先咧呢一張咧思捷已經都有提過啦，係咪啊？咁我就唔講蘆薈汁啦。好啦，咁咧就我頭先講啦，如果我哋咧要食一啲產品咧，係要先保住我哋身體健康嘅，我就建議大家咧分開兩樣嘢嚟睇。第一，你要保住你嘅腸道健康；第二，就保住你嘅血管健康。係啦，咁至少你會睇到呢兩大管道係非常之暢通嘅時候咧，你就會咧身體會比較健康。咁當然仲有好多小問題，大家可以微調再加落去啦，係嘛？咁所以你會見到頭先思捷同我哋介紹嘅就係我哋公司嘅蘆薈汁同埋咩啊？魚油丸啊，係啦，咁魚油丸咧，我相信咧好多朋友咧都仲熟過我啦，係咪先？今日咧我又想玩下個遊戲喎。頭先咧李思捷咧玩咩遊戲係最出名嘅？係啊，私家大戰啦，啱啊，私家大戰。咁我哋咧又玩下，大家一齊玩好嘛？好啦，嗱。我哋訪問咗100個 Forever 嘅魚油嘅用家，問佢咧點解咧每日咧都要食 Forever 嘅魚油丸喎？咁咧最多人嘅答案咧有7個，係啊，咁係啲乜嘢嘅咧？你講，空氣管冇錯，係啊，仲有係咁第一樣嘢咧就係安全喎。點解要食我哋 Forever 嘅魚油丸啦？頭先我哋成日提嘅就係
安全，係咪啊？咁所以咧，我哋嘅魚油丸咧係攞咗 ISO 嘅認證啦，亦都咧攞咗咧呢個 GOED 咧國際魚油嘅標準咧係最高級別嘅5星標準嚟嘅。咁另外咧，我哋亦都攞咗咧 IFOS 嘅呢一個咧魚油認證嘅。而有呢個認證咧，其實喺海洋之友啊呢一啲咧都係咧係握咗手㗎啦。咁所以咧，我哋咧去攞嘅魚油咧，其實係最靚嘅。係啊，亦都咧喺 HGS 嘅檢測報告入邊咧，佢係咧嗰個含嘅，即係佢個清潔程度啊、重金屬啊嗰啲，通通都係冇嘅。咁所以咧大家食落去咧係咪好安全啊？好啦，咁頭先咧有人講啦，就係可以促進呢個腦部嘅健康，係咪？咁另外就可以最重要係咩啊？促進呢個血管嘅健康，有7個答案。係啦，跟住咧就容易食啦。原來咧出面街好多啲魚油丸咧，好多朋友係食唔到，因為佢咩啊？好大粒，係咪？咁所以咧，我哋嘅魚油丸咧，即使係小朋友或者老人家咧，都好容易吞食嘅，因為我哋已經將佢變咗做咩啊？細細粒，係啊。咁咧咁好啦，我哋又再問下大家啦喎嚇。訪問咗咧100個 Forever 嘅魚油嘅用家，問佢哋咧點解咧每日都要食 Forever 嘅魚油？佢哋有7個答案，係啊，咁係啲乜嘢咧？仲有係呢個咧就係因為腦部健康增強記憶，咁就係頭先之前講咗，食咗之後咪睇嘢都會清啲係嘛？就係對我眼部嘅健康。好啦，最後就係咧我哋嘅消化系統啦。食咗魚油有冇大家覺得去廁所咧都會舒服啲啊？尤其是特別一陣間嗰餐，如果食得太滯、太飽、太多油嘅時候，大家識做啦，係嘛？食多2粒魚油，係啊。好啦，最後咧就係佢哋話俾我哋聽咧，魚油原來咧個味道係非常之好喎。原來好多小朋友咧，佢咧食魚油嘅時候係咬嚟食嘅喎。咁所以咧，我哋咧就已經加入咗好好嘅檸檬味啦。係啊，咁呢個咧就係魚油丸嘅我哋嘅資料啦。好。喺呢一個咧最後咧時間關係啦，我咧就嘅分享咧亦都差唔多咯喎。係啊，不過咧我就想用一個真實用家嘅故事咧去完結我今次嘅呢個分享。喺20幾年前咧，我哋咧有一個婆婆，佢當其時都已經係70幾歲。係啊，而家呢張相咧係98歲，係我早2日去叫佢喂，你影張相俾我婆婆咁樣。係啊。咁佢當其時嚟嘅時候咧，佢咧仲係咧腳震震嘅，咁同埋咧係要人扶住嚟行嘅。點解咧？因為佢隻眼又好矇，睇唔到，跟住咧隻腳又冇乜力，又行唔到。70幾歲嘛，係咪？咁所以咧我哋咧就建議去食下我哋公司嘅產品，保健一下啦，補充下營養咁樣。咁咧結果咧佢咧好開通喎。佢話我用我自己嘅錢去食就得㗎啦。結果咧食咗冇幾耐，係啊，應該1個月都唔夠。佢個女咧翻嚟揾我哋咯喎，唔係找晦氣，係翻嚟咧真係咧同我哋講，究竟我媽食咗啲乜嘢？係啊，點解佢而家咁精神嘅咧？係啊，咁跟住咧佢話咁我哋解釋咗俾佢聽啦。咁然後咧佢就話其實咧你可唔可以幫下我哋啊？因為咧原來咧佢個女咧係有呢一個咧脊柱側彎，佢個女係有一個脊柱側彎，咁咧當其時即係12、13歲嘅啫，係啊，發育時間嘛，係咪？咁咧就已經咧係要戴呢個腰封啦，戴23個鐘頭喎矯正，跟住咧仲要痛到咧朝頭早成日有時咧係返唔到學嘅，係咪好慘啊？佢諗盡方法都搞佢唔掂嘅時候咧，佢就問我哋有冇嘢幫到佢。我話試下啦，咁樣係嘛？試下嚇，咁結果咧，我覺得每一次我講呢個故事，我好感動，係啊，因為當其時咧喺瑪麗醫院嘅醫生咧，叫呢個10幾歲嘅女仔唔好去諗生仔，結婚係可以嘅，但係你唔好諗住生 BB， 因為你應該唔可以咧係陀到 BB 啦。但係咧喺呢段時間入邊咧，20幾年啦。佢咧冇停過飲我哋嘅蘆薈汁，食我哋嘅公司嘅產品，最後25年。2年前，佢話俾我哋聽，佢生咗個蘆薈 BB，
係啊，呢個蘆薈 BB 而家2歲幾，係啊，係呢個婆婆嘅室，係呢個婆婆嘅室喎，係啊，我覺得佢哋兩個喺呢個世界好巧妙咁樣遇到，我係非常之咧要多謝咧，係我哋嘅創辦人雷士蒙先生，亦都要真係多謝 Forever。多謝咧20幾年前咧佢哋嘅自己，佢真係直接去試用我哋公司嘅產品，希望下一個成功真實嘅故事喺你身上面發生。多謝各位。